係我弟婦佢外家就係阻住晒咯，都唔知點解㗎，係都佢屋企係都咁抵使嘅喎，咁就咁衰格嘅，就係唔知點解，就係唔想我弟婦同我細佬復婚嘅喎，你話係咪啊？嗱，成日喺度阻住晒，尋晚又係啊，打住電話過嚟阻住晒啊，唔俾佢上咪啊，你知唔知啊？都唔知係佢又特登嘅，你話我？咁佢特唔特登我都冇辦法㗎，欣姐啊。咁佢唔願意連上嚟咧，就只能夠咧節哀順變㗎啦，欣姐。不如如果冇緣嘅就算數啦，我哋連個第二個啊。唔好啊，小圓姐姐，我今晚叫咗佢啦，佢今晚上嚟㗎啦，你唔好笑啦，係真㗎。咁問題係佢尋日連咗上去㗎啦，佢都落咗去，你今日又連佢上嚟，到底人哋又咪連㗎？如果係連嘅，我就連佢上嚟。我連佢上嚟，我叫佢，我而家叫佢嚇，你等等，依家我叫佢啊，嗱，我叫佢連上嚟嚇，你等我一陣，咁好啦，唔好咁樣啦，佢都連咗上嚟啦，算數啦。入到嚟嘅幫我點讚，上個粉絲燈牌同埋人氣票好唔好啦？有啲人話咩諸事八卦因，好心你哋啦，咩諸事八卦因嘅啫。我係想我細佬同埋弟婦復婚㗎，咩諸事八卦啫？你啲人都冇晒同情心嘅，真係。你等等我先，我飲少少六個無粉先啊。等等下，獨孤啊？咩獨孤啊？唔係獨孤啊？咩？你啲直播間啲朋友仔咁樣講我㗎，真係。我唔係白姑，我都話叫欣欣咯，你叫我欣姐又得。唔好意思啊，欣姐，唔好意思啊，有兩個人連咗上嚟，我睇下邊個嚟先啊。唔得嘅，你等等我連晒兩個。係啊，我已經叫咗佢連上嚟，你快啲接佢啦。喂，佢叫阿英啊。我發咗信息俾佢啦。喂，阿英。喂，你係咪英啊？係啊，係佢把聲啊。喂，係咪英啊？喂，聽到冇？你係咪英啊？喂，你係咪英啊？係啊。喂，你出聲啦，英。喂，聽到冇？聽到啊。喂，阿英啊，我知道你哋間醫想喂，你我聽到。我知道你哋，因為我上來係有乜嘢諗法，係我大姑姐佢想認翻我個農醫，但係佢哋當初都冇諗到，因為我打我個農醫嘅時候，我當時我係幾唔想個，依家又再啲講我點樣醫。所以講，我確實我又好委屈。事實上係咁樣㗎。咁當時我懷孕，佢哋屋人都係好懷疑我個，同埋講好多質疑我嘅話，對我都唔尊重過。佢細佬仲更加來打我，佢阿媽仲過分，連屋企門口都唔俾我入過。我聽得明你講乜嘢？你話當時你嘅意思即係話咧，佢屋企人咧連門口都唔俾你入，係咪？喂，係，佢屋企人連門口都唔俾你入啊？問到冇？聽到，你講啊，你冇信號啊？係啊。你繼續講啊。有啊。嗱，你聽唔聽得到啊？屋企門口都唔俾你入啊！我聽到了啊！你講係我老公佢當時佢就係我大姑姐佢細佬，我翻到去佢門都冇俾我入，把門反鎖了，搞到我着出外面去租屋。我再加上我又係懷孕過，當時真係